Hello，大家好啊！喺今集我就繼續做家庭菜啦。不過呢，今次就係做印度人嘅家庭菜。咁同我喺3年前做瑪薩拉咖喱雞唔同啦。今次我係直接去餐廳，由我位巴基斯坦朋友親自教我煮呢個餸嘅正統做法。所以有部分好地道嘅食材，可以話呢聽都未聽過嘅。而今次成個煮嘅方式同做出嚟嘅味道，同3年前嘅食譜去比較，可以話係完全唔同噶。其實做呢個餸就冇咩難度嘅，最主要都係校調味料嘅啫。咁喺校調味料之前，我已經將呢啲雪藏雞下髀用鹽水浸咗半個鐘，預先將佢啲唔好嘅味浸晒出嚟噶啦。咁將佢洗乾淨晒之後，我哋就需要將佢啲雞皮搣走晒。咁樣醃雞嘅時候，醃料嘅味道就會更加直接入晒落啲雞肉裏面噶啦。跟手呢，我哋喺醃雞之前，同樣都一定要將雞肉表面嘅水分抹乾，咁醃雞嘅時候就會更加入味噶啦。搞掂晒之後，我哋就先俾翻1茶匙嘅黃薑粉入去，然之後就再俾多1茶匙嘅紅椒粉入去啦。當然啦，調味嘅方法係冇統一嘅。如果你想食得更加辣嘅，紅椒粉就可以俾多少少入去啦。跟手呢，就可以俾多1茶匙嘅瑪薩拉粉入去。再俾多1茶匙嘅鹽，最後呢，就可以俾埋大約5湯匙嘅純乳酪入去啦。咁據我朋友講啦，純乳酪嘅作用只係會帶出唔同嘅味道嘅啫，就算你唔用佢嘅話都冇所謂嘅。將所有材料撈勻晒之後，我哋就將啲雞下髀醃最少1個鐘。咁當然啦，時間唔講嘅話呢，喺之前1晚醃定，味道呢就會更加好啦。咁喺等嘅時候就可以搞埋個醬啦。做呢個瑪薩拉醬，除咗頭先所講嘅香料之外呢，原材料都係非常之重要嘅。而餐廳嘅做法通常就會用一啲現成嘅蒜蓉醬，但如果我哋喺屋企做嘅份量唔多嘅話呢，就可以準備大約8瓣嘅蒜頭，再準備多10克嘅薑片，再放入個攪拌機度打碎，咁就可以慳翻幾十蚊啦。而番茄係成個醬嘅靈魂材料嚟嘅，而正宗嘅做法係會將切好嘅番茄直接放入個鑊度炒成番茄蓉，但呢個做法就需要用多15至20分鐘嘅時間，所以呢，我就會將啲番茄放埋入個攪拌機度攪成番茄醬，咁做又可以慳翻啲時間啦。而青椒同番茄一齊炒，番茄嘅味道先至可以完全釋放出嚟嘅，所以今次我哋就將大約10克嘅青椒都放埋入去做個番茄醬啦。跟手呢，我哋就可以開機，將所有材料打成混合番茄醬。搞掂晒之後，就可以將佢放埋一邊，留翻一陣用啦。最後呢，我哋就將1個嘅紫洋蔥都放埋入攪拌機度攪成洋蔥碎。咁大家就要留意翻啦，個汁有少少洋蔥粒嘅口感先至會好食嘅。所以今次將佢切粒粒就 OK 噶啦。搞掂晒之後，又係將佢放埋一邊先。呢邊啲雞醃咗大約1個鐘之後，就可以開始煮噶啦。首先呢，我哋就喺個鑊度俾翻130克嘅麴入去，跟手就將佢用中火慢慢煮熱啦。咁同大家介紹多次啦，麴即係印度酥油。咁麴嘅特性係煙點夠高，所以用佢嚟長時間烹調就最適合不過啦。咁如果你冇麴嘅話呢，可唔可以用牛油嚟代替呢？個答案係最好唔好啦，因為牛油就唔太耐火，如果用高溫煮得去太耐嘅話呢，佢就會耳窿嘅。咁萬一真係買唔到麴嘅話呢，就可以用翻普通嘅食油啦。咁當然做出嚟嘅味道就梗係會差好遠啦。當啲麴燒熱晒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將2片嘅香葉放入去，慢慢炒出佢嘅香味出嚟啦。當聞到香葉嘅香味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將所有嘅洋蔥都放埋入去，繼續用個中火炒10分鐘，
又或者炒到啲洋蔥微微轉金黃色為止啦。10分鐘之後，當你見到啲洋蔥已經轉咗色，就可以將啱啱做起嘅番茄醬都倒埋入去，再同啲洋蔥一齊炒到出晒番茄嘅香味啦。跟手呢，就可以俾多半茶匙嘅鹽入去調一調味。咁其實最正宗嘅做法係將啲番茄放入去炒15至20分鐘，咁做出嚟嘅味道係會再濃啲嘅。但如果用番茄醬嚟做嘅話呢，炒佢大約4至5分鐘就 OK 噶啦。而我比較過出嚟嘅味道，其實呢只係差好少嘅啫。當開始聞到番茄同埋其他材料嘅香味之後呢，就可以俾大約2湯匙嘅黃薑粉入去，跟手就可以俾多2湯匙嘅紅椒粉、1茶匙嘅芫茜粉、2茶匙嘅孜然粉，同埋1茶匙嘅瑪莎拉。跟手呢，就可以俾多半茶匙嘅葫蘆巴葉入去啦。如果你煮親依味咖喱雞，做嚟做去個味道都好似差少少嘅話呢，可能你就係缺少咗葫蘆巴葉啦。葫蘆巴葉係印度咖喱裏面嘅鹹味同苦甜味嘅主要來源嚟嘅。咁加咗佢入去嘅話呢，個醬汁出到嚟就會更加香同埋更加濃噶啦。但用嘅時候就千祈唔好過多，如果唔係個汁做出嚟就會變苦噶啦。跟手呢，就可以將所有材料慢慢炒勻。因為加咗香料入去嘅咖喱汁，有時候會變結身嘅。如果你見到太乾嘅話呢，就可以補翻適量嘅水入去啦。當所有材料炒勻晒之後，就可以將醃好咗嘅雞都放埋入去，再用個大火將啲雞同醬料炒多2分鐘，直至啲雞表面上滿晒咖喱醬為止啦。咁喺2分鐘之後，我哋就可以轉翻個中火，慢慢將所有材料煮多3分鐘。等所有材料可以慢慢看晒佢嘅香味出嚟啦。雖然而家個醬汁係有比較多嘅油喺裏面，黐底嘅機會就會比較少啦。但係呢，我哋都要穩陣啲，不停咁推一推啲材料，等佢呢就唔好黐底啦。由於而家所有嘅材料都係熱嘅，所以喺3分鐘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加大約250毫升嘅熱水入去做個汁出嚟啦。咁每個人嘅口味都會唔同嘅。如果喺依刻試味嘅時候覺得味道唔夠嘅話呢，就可以補翻適量嘅調味料入去啦。然之後我哋就可以冚蓋，再轉個細火，慢慢將啲雞焗15分鐘，又或者焗到去完全腍身啦。15分鐘之後，啲雞肉已經煮熟晒噶啦。咁喺熄火之前，我哋就俾多半茶匙嘅黑椒粉入去炒勻，然之後呢，就再加適量嘅芫茜碎入去。再略略炒多佢幾下之後，依味好地道嘅瑪莎拉咖喱雞就搞掂噶啦。如果你煮開港式咖喱雞嘅話呢，呢個食譜就真係要試下啦。雖然表面上呢個瑪莎拉咖喱雞係要買好多唔同嘅東南亞香料啦，但如果齊晒材料嘅話呢，其實煮依味餸係一啲都唔複雜嘅，而做出嚟嘅味道就真係有好濃烈嘅印度咖喱味，咁同平時食開嘅港式味道就真係好唔同噶。今次就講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啦。如果大家鍾意我呢條片嘅話，麻煩俾個 like 俾我麻煩哥，而訂閱我嘅朋友記得大力啲撳實個鐘仔啦。拜拜。